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好經典嘅港式腸仔包啦。咁呢個麵包呢，好容易整嘅啫。咁我哋一齊睇下材料先。今日有高筋麵粉啦、酵母、糖、鹽、湯種、雞蛋、奶粉、無鹽牛油同埋水嘅。首先我哋將糖啦、酵母、鹽同埋奶粉放晒落去個高筋麵粉嗰度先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加入埋湯種啦、蛋液同埋水啦。咁以上嘅材料都猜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入埋無鹽牛油啦。麵團猜到光滑起筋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滾完進行第一次嘅發酵。咁我哋而家拎翻個麵團出嚟，輕輕拍打一下佢進行排起先。跟住呢，就將個麵團分成5份，滾完咗之後呢，靜止15分鐘，等佢鬆弛一下。咁我哋呢，亦都可以利用呢15分鐘啦，將啲腸仔印乾晒佢先嘅。啲香腸呢，千祈唔可以有水分啊！如果唔係呢，個麵包焗完出嚟之後呢，嗰條腸仔呢同埋個麵包呢就會分離噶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哋會做5個唔同造型嘅腸仔包嘅。咁第一個呢，就係最經典嘅款式啦。首先我哋將個麵團壓平咗佢先，然後呢，再將佢捲成長條形。個麵團猜長至香腸嘅2.5倍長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捲起香腸上面㗎喇。咁第二款呢，就係辮子型啦。咁我哋呢，亦都係要將個麵團壓扁咗佢先啦，然後將佢壓成長方形嘅。將條香腸放喺中間，然後再喺佢嘅左右兩邊斜斜咁樣界幾下。跟住再將兩邊嘅麵團左右交替咁樣包住條香腸就可以啦。咁第3款呢，就係花形啦，咁亦都係一樣，將個麵團壓平咗佢先。
將條香腸放上去個麵團嗰度，然後捲起佢。開口呢要向下嘅，跟住呢就可以喺個麵團上邊界4下，然後呢再頭尾交叉重疊，其餘嗰啲呢就反成花嘅形狀，咁就可以啦。第4個呢就係豬仔包嘅形狀啦。今次呢，我哋要將個麵團呢搓成水滴形嘅。再利用支木棍將個麵團壓扁佢。將條腸仔放喺闊啲嗰邊嗰度，然後捲起佢，去到麵團末端嘅時候呢，再界2下，形成3條嘅麵團，再用織3手邊嘅方法將佢織起佢，然後再捲起。最後一款呢，就係熱狗形狀啦，咁我亦都係一樣，將個麵團壓平咗佢先，然後呢再捲起佢。再喺麵團嘅中間界1刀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將條香腸呢藏入去啦。將所有已經造型好嘅麵團放喺烤盤上邊，進行第2次嘅發酵。咁臨入爐之前呢，我哋就可以喺麵團上邊掃上蛋液，然後呢再灑上芝士或者芝麻。放入已經熱咗180度嘅焗爐入邊焗13分鐘。同一個嘅麵團做出5款唔同嘅造型，唔知你哋最中意邊一個呢？如果你哋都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呢，咁記住訂閱我嘅頻道啦，下次再見。